我哋今集啦，就係 Hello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一拳小貓。咁我哋咧今日就掃街式嚟到18點嚟到西灣河嘅泰安樓嚟食嘢。咁擺明聽呢三隻字，我哋今集係嚟掃街式係啦。咁我哋入去試食啦。花生咁樣乜都有。入到嚟我哋嘅泰康店，我哋就嗌咗呢個叫超級無敵雞蛋沙律，聞落去亦知道係好食㗎啦，係幾脆啊咁樣，好落去。咁我哋第一個，哇，一嚟辣咗，好，咁我哋試食啦。一嚿應該大概係咁大，係啊，慢慢食咯，我要。啱啱排咗隊都幾多人啊！咁我哋先試由牛肚啊，好濃喎特別，加埋啲雞啊，好似咁嘅味咧，啲牛肚咧，加有啲香味係啦。呢個就係柚皮啊！我哋而家準備試食呢個嘅柚皮。柚皮都幾香，索晒啲汁啦，可以咁講。不過個味就唔算濃啦，呢個麻麻地嘅啫。試食牛腩3，哎呀，哇，好多汁啊！啲湯啦、花梅啦、即牛腩啦，係。佢香，不過感覺上都係唔會係好濃嘅啦，係有啲芥辣味咧，好濃啊，食到好少嘅牛腩味。準備試食呢個嘅豬腸，哎呀跌咗條煲，我哋真係準備試食3。我覺得佢好搞笑啊！個味唔知點解。入邊又好似苦苦地，唔明點解咩事咧？之後出邊係有豬腸味嘅，係啦，但係入邊就唔知點解有啲苦味，可能係沖唔乾淨。我10分嘅嘢可能會俾4分，嗰啲芥辣即係破壞晒成件畫集，係啊。呢個就係一間林記車仔麵啦，係啦。咁咧係一間應該都幾好食。
開頭我講到明呢一個係掃街式嘅遊市集，所以我哋係未完嘅，我哋仲會食嘢。大家講笑啫，我哋係食到咁多咋今集，係啦。咁呢一度就係一個魚蛋佬，我都要同大家講下，我都想食啊，其實係啦。不過唔多人啦，同埋飽飽地，係啦。咁我未食晚餐，遊完呢一個嘅泰安樓啊，係啦。咁你